Hello，大家又係我係基律士，今我哋翻嚟玩嘅遊戲係《Hunger Games》。好啦，時間冇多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快啲！打咗啲人先，清場。我爭啲跌咗落牛度。走走，冇同。冇嘢，走啦。攞射劍。Yeah, baby. I'm so killing people。晒呢件先。我要你件衫。佢件衫好靚。我要佢件衫。快啲俾我。一齊掉低俾我。哇！你真係掉嘢俾我喎。咁聰明嘅呢條友。你真係知我講緊啲咩㗎？咁犀利，通心術，我佢跳落去，我唔係咁蠢啊嘛，我要懟冧你 ，Give me your face，幫你埋牆，哇，一嘢秒咗，會唔會咁樣？帶翻嘢先，OK，都有傷嘅，啲傷喺邊呢？好啦，咁啊嗰嘢真係好搞笑，佢勁高嗰度跳落去咯，係。有嘢喎，好蠢咯條友其實，佢係為咗自己唔好死而喺咁高跳落嚟，咁你都係死啦其實。咁其實有咩換個新啲嘅頭盔先？咁其實有咩分別咧？你都係死㗎，爭一粒鐵就可以做到鐵劍咯。咁啫，唔緊要。快啲食魚先。好啦，快啲。好，邊度有人呢？好啦，快啲，邊度有人？個船應該有人。哇！呢個伏嚟嘅。唔該，真係。邊度有人啊？其實。唔該。應該有個箱喺度嘛？我覺得咁高有個箱，哇！好考技巧喎都。好啦，好努力咁。睇相咧，其實都攞唔到箱㗎。係爭少少，重新嚟過。我覺得咁樣咁高難度跳上，算啦，不如行個船啦。嗰時好似簡單啲。呢架沉船咯。有得落過。crafting table 都有鐵啊，有鐵就可以整翻鐵劍㗎啦。爭嚿鐵啫。有條喺上面喎，佢點上去㗎？哇！射我呢條友，夠薑你落嚟隻抽隻，落嚟，隻抽隻啊！嚟啊！唔好走啊你！隻抽隻，邊個 going to PVP？咁高會爬到上，跳咗落去啊！哇！佢邊度射我㗎？爬上去，你射我！咩事啊？喺呢度落去揾你，揾你算賬。哎呀，我真係想死啊你！你唔夠我砌，仲要射我？你喺邊啊？點上去㗎？
點樣上去㗎佢？哇，聰明仔跌落街喎，咁犀利嘅人都有嘅，應該可以。Thank you，我真係唔客氣喎。咁樣都幾啲人，可以自殺嘅，咯咁聰明啊啲人。我而家爭條褲冇褲咁，唉冇鬼用，就算啦。我算唔算害死咗佢啊咁？我希望呢一場可以殺到4個，咁我咁樣算唔算害死咗佢咧？哇有鐵閘，我上翻架船度先，可以整把鐵劍，快啲啦！好慢啊，其實咁樣游水。哇正啊咁好，喂，唉好慢啊。其實唔應該有第二條路㗎，定係得呢條路㗎咋？唉唔緊要啦，唔游都游咗嚟啦。可以整把鐵劍殺人啦。但我好廢喎啲裝，我褲都未有喎。嚇我個裝甲個得4格咋，好冇？係勁廢咯，成個垃圾咁樣。唉，游翻過嚟，唉，終於。crafting table 在此。綠棒咧，儲翻啲棒先，翻有用嘅第時。好，go go go，夠鐘走啦我哋。架船其實唔係應該仲有嘢咧？度可能佢未攞㗎。我要副摩托，冇用喎，我冇經驗屏喎。哇！真係好刁轉喎，啱啱個位，真係唔抬高個頭咧，真係都唔識點揾喎。仲有冇箱喺船頭嗰邊？呢個有個箱，佢應該攞咗啦嘛？佢未攞啊！佢未攞定係唔攞啊？係。哦，佢咁樣爬上去嘅原來。哦，就有6個 player。我要擺啲嘢喺度之後，一陣執起人哋啲嘢，可能有條褲俾我。先執一執先。呢個要嘅。有啲嘢食，等先。呢個 server 有冇 chest restock 㗎？restock 㗎？5嚿。好似整唔到金蘋果係嘛？仲爭3嚿，有排啦。Please， 5個人都剩翻。哇！有啦。好啦，快啲 ，please。快啲食啲嘢先。Deathmatch，鐵劍，咪揾條鐵褲啫，冇揾條鐵褲啦，揾條褲啊。我上。好啦，我 diamond 啊，鐵3，臨完場前，唔係臨 deathmatch 前，揾到一粒 diamond 咪可以做埋鑽石劍添。呢架船都叫應有盡有啊！咪架船呢個地圖真係都有幾好啊，唔錯唔錯。
我唔想殺人啊，其實我而家唔係我而家啲裝都 OK 喎，其實。啲人究竟匿晒喺邊度啊？好啦，係咪喺 spawn 點咧？去 spawn 點殺人啊？不如。好啦，食嘢。好啦。哇！有人啊！有人啊！team 啊！team 啊！哇！鑽石機。哦。GG。我估唔到 spawn 點啲人會咁勁。好啦。我玩多場啦，冇。玩多場就算啦，哎呀。好啦。唉，不過都算啦，入咗 deathmatch 都冇用嘅，都係唔會贏嘅，因為啲人太勁啦。好啦。哇，team 好夾，哇！我識同人 team 啊。我冇，唔抵唔抵唔抵，你應該跑唔到嘅嚟而家。掉呢個進線太攞咗幾多經驗值，1咧成功。揾啲傷開下先。哇，掂啊！成套裝啊，差唔多。換裝先。點解呢個帶唔到嘅啊？走咗，唔對路，唔對路，唔對路。冇嘢食添，大鑊。死咗你幾多件啊嘛？哇！乜有人喺後面？哇！殺緊好彩。哇！爭啲睇落眼添，真係。算啦。係啦。哇！冇晒嘢食啦又。哇！鑽石 diamond 啊耶！好啦。係咁揾到2粒 diamond 都冇用嘅，因為係唔同嘅場裏面，係啊，棒加一粒 diamond 就可以翻 spawn 點整把劍，跟住仲可以，仲可以附魔埋添。係個問題係我而家連一把武器都冇，俾把木劍都好係嘛？唔該。鐵，唉，唔應該講木劍，石劍。當我講錯嘢啦，好冇？個 server 乖啦，俾多把勁啲武器我 ，please。咦，有鐵喎，咪攞埋啲箭先。好啦，我而家要揾方法，要喺冇人
之下翻 spawn 點度，但點樣先可以確保係冇人呢 spawn 點？搏一搏啦咁。喂，做咩啊？希望冇人啦 spawn 點，有人就麻煩啦。Diamond Sword， 兜路行先。冇人啊嘛？快啲！做咩啊？啊！唔夠砌啊！激死！我應該砌尾嚟，應該附魔埋把劍，附魔埋把劍應該有得砌咁。哇！鑽石劍喺後面有條team嚟㗎又係。點解我兩鋪都係輸咗俾 team 嘅人㗎？點解啲人要咁狗啊？唔好咁樣對我啊！唉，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，就訂閱我同埋撳個 like 啦。